陣間幫你教。爆晒咯！喺呢部可以50啊嘛，但係而家爆晒。第一陣開車俾你睇。哇！俾翻我喎。我等陣先60喎。哇！你部呢個廣告咁趕嘅，又發現。好打爆！我叫你行入去，唔係叫你行。冇人上車。有喎。好似唔係你。有得。因為而家都冷氣幾正。我諗翻起啲嘢，我前幾日喺度搭車咧，走嗰部車，然之後等咗10分鐘嗰部車，甩咗車啊嘛。唔係嗰陣時幾點鐘啊？邊一路下站改咗嚟呢度嘅咯。上客站同落客站其實爭少少嘅啫，但係佢因為你見呢度咁似0.6嘅。唔係因為仲未教啊嘛，我新機換翻嚟俾教啊。點教？設定教嘅要。食嘢嗰啲啊，食到好我米8都爆，好彩你。仲有咩啊？又買衫我哋其實要企嘅。都冇買㗎，係咯。如果要買咧，都可以去行。仲要你休閒機。呢首歌超好聽，嘅反應。好好。我諗翻起咧，前幾日咧，我相信部車爆人歌，咩爆人？油都爆咗啊！嗰度都冇計時。然之後仲要着晒水溫燈咁，仲要着晒水溫燈，我點解係咧？第二日啦，第二度行外邊，睇下係咪買咯？我下一個明信片嚟睇。你真係煩啊！哇，好重！係重。唔係，今日 H2K 應該仲有一丁嘅，5張咯，全部都係唔一樣㗎。重複咯，真係。使錢唔使，但我唔會幫你拎。對翻不過我頭先搭 H1咧鬧人咯，搞到係啊嘛，走嚟走去，然之後咧，邊個喺度走嚟走去？班細佬，然之後無啦攞啲唔知咩擦膠定係鉛筆咁樣抌咗落上去，一抌咗落車頭嗰度，我咪即刻開樓，好痛啊！掉到你啊！係啊。公司啲大唉，唔知做乜嘢。點解開翻超㗎？即係點解開翻真正好難教啊 iPhone 冇得開㗎！iPhone 有， ？iPhone 冇得開。有得教，我都係教翻9:16啫嘛。你如果全港嘅話咧，成個爆晒啊！我上網睇你點教先。佢問我 W5028係咪開1758，我走咗喎。嗰啲機器用得耐都會壞啦，你真係點樣保養都好啦，始終都。 B1好似今日多咗好多車啊！會啊，好似新買咁嘅。
我陣間又要入 KK 娛樂。我未夠閪。超！咩你叫我入？阿樂華嗰條肥咧，諗住去影 N 69。你食 K 你？成日用 N34。啊！我就叫人哋今晚食係睇自己場。好大把 N34 YT 56。YT 普通 MMC 9啊。6289都有。YU 6289啊，嗰個係。係基本上好有40幾架 N34，我都影咗20架左右。條車龍好長。20架啦，我都差唔多影得619 20架 N34，仲係同嘅20架。去影 VS430行 B 啊！佢仲有咩？今次 IV show 上次有咯。係咯，上次我有影。我有搭啊。你有搭唔影？有啊，不過喺架手機度啫。咁你啲相咁點啊？唔理㗎啦，重要嘅相咪儲存翻低咯。重要嘅相我擺翻喺 Google Drive。係咪即係巴士？黐線！我明啦，我明啦。你應該明㗎喎。我明，我真係明。爸爸，我充電寶先，同女朋友嘅合照係最重要㗎嘛。你又知道我都係咁樣諗嘅。之前仲要同一個團廠嘅爭 friend，爭女朋友，黐線，明明已經認咗㗎啦，仲要爭我 ，OK 啦。主要係我同佢已經係認咗拖埋一齊，日日拖手出街。你唔好噴水啊！喺度。噴我呢個。今晚幾點食飯啊？7點8點咯，黃大仙食咯，黃大仙都有。10個加埋，嗰間超多人。燒肉 like 喎，或者牛角喎。唔係嘢，超多人。喂，做乜鳩啊？你知唔知最重要嘅相係同屋企人嘅合照同埋同女朋友嘅？係啊，其他嘅全部唔關我事。咁你嗰啲特車咧，特車嘅相冇晒。入咗 Google Drive 咯，唔係入咗部電腦。係雲端啊雲端。哦。你買咗幾多容量啊15咯。15 GB 啊？慳得。咁少？冇啊，諗住逐啲買咯。我媽咧每年都會換一次手機，唔係每隔3年換一次手機。每隔3年換一次手機咁有趣。你嘅。屌！唔係因為咧，我阿媽係一個超級中意影相嘅人，佢相冊咧係隨住換手機嘅型號係慢慢提升，所以咧每次佢買手機都係買最頂配嗰部。唔係我自己咧就由 iPhone 7嘅256 G。我想講巴士嘅相都唔夠我同女朋友嘅合照。我阿媽由64、256，跟住512 1TB，我阿媽依家用緊1TB。有人坐樓梯。知唔知有個好勁啊？佢嘅相冊佔咗5%，嗰個人唔係我阿媽，係蘋果電子，跟住佢就買咗雲端嘅 1TB。我想知佢哋同埋756機中全部都係壞，但係唔整翻好。你咧之前756 270A 同埋7562777我都有去。我冇貨之外，我有貨。你冇落華嗰條嘅？我有藍田站，我有廣南，我有粉咩？講咩粗口啊你？係講粗口。其實哎呀，唔知邊個叫擺咗喺度咧？一齊去。一齊啊！
哇！寫立話嗰條 S 正仆街咁。認翻先。你叫我老豆啊嘛。我話你係我老豆，我話你係我老豆，唔使咁樣認，唔使認。食咩咧？我是你爹。收聲。有首歌就係咁樣唱。我是你爸。就係咁樣唱出嚟。兒子，我是你爸爸。你喎喺度認親認戚啊嘛。哇！你 Samsung 嘅個啫。A35。難以形唔係，其實已經好㗎容。點解你啦唔。買 A56嘅？唔要，我中意用 A3幾啊，嗰啲廣角闊啲。A56闊啲食屎啊！鬼係咩？我仲要喺專門店已經望過㗎啦，佢比 A35細嘅，所以我先冇買 A35嘅。唔係，如果俾後面部車爬頭咧，我哋唔使再咁多下。咁你做乜唔買 S26 Ultra 啫？仲要揾我應該。咩床啊？ S26 Ultra 最頂嗰個1 TB 買埋。唔啊！我13000幾俾平安俾個按金。多謝喎！你話13000幾啫，我咪多謝晒喎。多謝你買俾我啊！我唔需要要求多，加多部電腦得㗎。你係咪真係想要啊？生得。想啊你！好開心啊！耶！好彩冇集呢冇俾後面部車冇企喎，唔係有幾個整埋超越先。好，你嗰部香機香咗啦，頭先俾你搞到。都冇香。你伸咗個頭喺度啱啦。嚇？你伸咗個頭喺度，所以香咗機咯。咁仲香埋你先。唔使死啦。死啦！Transfer interchange。聽到啊，你乜意思？哦，咁你頭先講嗰啲咩嚟嘅？絕交啦！入啊！唉 block 咗你先。你 block 俾8蚊你。嚇？你 block 咯，俾8蚊。熄咗 GPS 喎，好似。block 咗佢咯。俾8蚊你。咪唔好俾啊！望住啊！封鎖。跟住你啱啱真係好得意，啱啱你封鎖咗，跟住又排封咗，我封咗你一陣啊嘛，因為我打緊 PUBG，然之後你係咁打電話俾我啊嘛，咁然之後我咪即刻封咗你，費事係咁打電話俾我。咁然之後封咗你一陣之後，再解翻開，我玩完 PUBG 咪帶翻開俾你。咁然之後我而家再封多次，我唔解㗎啦呢次。佢叫我唔好熄 GPS。叫你1點鐘。OK。呢啲係同女朋友嘅合照，同埋佢同女朋友出街嘅時光係好短暫嘅啫。10個鐘好似一層嘅喎，眨個眼就過咗咯。你哋有冇咁樣？你哋有冇咁樣？喺車上講啲嘢。你有冇成日對你哋感情好似？梗冇啦。咩有啦？成日對住我唱，聽夠你一路。你又唔係女朋友。成日喺度唱。但係咧有唱嘅時候，對住我唱埋呢啲戇鳩歌。得啦，係佢最中意嘅歌，你竟然話佢戇鳩啊嘛？得啦。唔係我話你戇鳩。咩事？我話你戇鳩，我話你成日唱埋啲。邊個係 KY Panda 04啊？我識佢喎，睇下。唔係嗰個
嗰個叫最愛熊貓。唔係佢食踩我隻腳啊！踩我隻腳。咁你做減肥啊！我話嗰條肥你殘啊嘛？睇落去瘦啫，你睇落去瘦啫，好難睇。你幾多斤啊？你幾多公斤啊？你肯定重過我啦。講啊！你講。六，冇六喎，57.9。好彩輕過你嘅。你喎落話嗰條肥 S，你望下你仲大過我。 40。你40會有呢樣嘢40啊，40會有呢樣嘢。 40會有啲人50有啲樣嘢。 50唔會。 40都真係好彩你輕。關我鬼事啊！邊有係咁搞？我落下嗰條肥 S。我爬住啦！唔驚唔驚爆，唔驚爆，唔驚爆，冇人會爆。廿屎啦！喂，有巴士埋咩啊？唔係，我想講我哋啲行咧落晒氣，然之後即刻衝咗上嗰架小巴係咩事？呢個肯定唔係廣東人啦，跟住嗰個人呢個他是阿拉尼的粉絲吧？呢個廿屎啦你！呢個係廿屎啦你！廿屎啦你喎！佢連個名都有嘲諷我。你是單身狗，你是單身狗。你先係單身狗喎，已經脱離你啦。我都冇話你，我都冇話你係單身狗，我話大嘅老公。唔係，跟嗰個屌你老母，嗰個陳乜嘢啊？陳望金。唔係啊，成日帶阿嫲同阿媽出嚟嗰個。陳俊賢。係啊，呢個名咩？陳俊賢啊，啊。好出名。陳俊賢是單身狗，陳俊賢是單身狗，必須單身。呢隻鼻子度比上真男女朋友。他這輩子都沒有男女朋友。唔係，他這輩子都高比。唔係，其實咧講真，我而家少出現喺巴黎㗎，因為要同佢爸爸相。你收聲啦！你炒乜嘢真係？炒點啊？我炒唔啱喎。唔係，反而我前幾日搭嗰兩個694咧，一個就1個鐘頭12分鐘，一個就1個鐘頭48分鐘。哇！差咁多。不過一程係翻去天恩天恩出去嗰程1個鐘頭12，如果翻去嗰程係1個鐘頭48。咁差咁遠呢個？好好諗啊，做乜差咁遠嘅？同一個走線啦，我估佢就算我改都改唔到幾多，除非佢大兜啫。佢唔算大兜嘅喎，佢天北兜一個圈嘅喎，兜一個圈都係10幾分鐘嘅喎。應該冇要九絲咁兜。要九絲天南天北都要兜。係咯，所以佢兜。知唔知263咧一程最多行3個鐘，塞車嗰邊幾個鐘？263唔係來回啊，我係自己翻去沙田。你是單身狗，你是單身狗，你這輩子即係咁自己話自己。食屎！關我鬼事啊！誒，呢個肯定是的。都話脱離咗咯，都係嗰個，肯定係嗰個陳俊賢啦。我都有女朋友。你有啊？AI 識㗎？你唔識咧？我同學校，不過唔同級唔同班啫嘛。我同我都係同學校同班添。我大佢一級咯。冇啊！我大佢幾日？你大佢幾日啊？我14年10月26，跟住佢15年1月幾。咩啊？咁都要大幾日？大1年添啦。大聲講。大聲講。呢張俾隻都冇事。你話陳俊賢啊？係啊。陳俊賢即係單身狗，佢咁肥，邊有咁長？咁係咯，咁唔係咁 seven。
點會揾到啫？係咯。我起碼我自己都揾到啦。揾到個女朋友咧成績好嘅，但係咧，唔係我揾到佢之後咧，反而我成績會高咗。我揾佢嘅時候，反而我係英文成績好撚咗。我同你講，我之前英文科次，唔係，我哋兩個全部英文都唔好㗎。我英文都非常之差，我英文全班第一合啦。我又好傷心嘅，你知唔知？我傷我自尊心啊！而家合啦，點解我英文幾有？我英文咧，自從我識咗佢呢個女朋友之後咧，我你英文就急速上升啊嘛。唔係我英文就合格咗咯，好多次都合格。合格咋？唔係，反而我識咗佢咧，都算勁啦，但係反而我識咗佢咧，我中史全級第二嘅。中史啫，我常識全班第二。我唔記得咗中史係選修科定必修科啦。中史唔係必修科啊，中英數咩啊？仲有公經社都係必修科。我啱啱喺原點咧，喺度大個手掣，跟住咧念嗰做咗啲咩？攞你做啦，香港。跟住我趁嗰個忍唔住，跟住就練咗部手掣喺度玩 OMS。練到咩？練到啊！佢本來係冇 OMSI 啊，我係唔係即係佢有 OMSI，但係咧冇手掣，跟住我偷偷地練咗個手掣。哇！跟住佢話死我哥你好勁！有帶電腦出嚟咩？佢應該都有電腦玩嘅試玩嗰啲 OMSI。原點有咩有啊。 ？M 冇專門添啊！唔係 Apple 啊，佢有埋個太盤嗰啲，好似喺嗰個叫咩啊廣場嗰度，廣場唔係喺英撚咗呢啲嘢啊！元朗廣場。有啊，我記得有間哈根達斯咯。係啊，有間黑人大，知唔知點解我去咗元朗廣場？就係咧試下啦，我個肥嘢沙我話咧，跟住揸歐羅開220蚊，跟住我鳩出咗嗰個，鬼係220跟住到南水之後開始急屎啦，跟住咧急屎，跟住喺元朗廣場落車，跟住我發現嗰陣時先1點幾，仲有1個鐘，跟住我即刻鳩衝過去屙屎，跟住開完大之後咧就衝咗落去睇，啱啱見到一個好玩嘅地方，跟住喺嗰度等足1個鐘，跟住咧坐 B1，仲有轉乘優惠，跟住過咗去山水樓，鳩等咗又鳩等啊！等咗4個鐘，過唔係錯20分鐘，跟住咧條肥 S 打俾我，鬧我，唔係嗰條肥 S，我就打俾肥 S，喂，真定假㗎係嘛？啊2:20好似係真嘅。2:20喎，頭車開2:20啊嘛佢。安草啊，我冇記錯 IG 好似係咁樣寫。佢就其實你有佢 IG 做乜唔直接加佢 WhatsApp 嘅？黐線啊！啊唔係，佢真係山水樓1420啊！等我乜見到佢嘅？你慢嘅。你有冇時叫觀眾停喺度啊？我5000蚊。你試啊！任何車你個頭啊！任何車牌呢度，除咗嗰啲私用車或者係壞車。拋錨嗰啲咧，喂，講中文。我就最特別嘅就係嗰次竟然爆油缸喎，然之後結果流晒入去咩坑渠啊！我這個人中意講書，對不對？你食屎啊！我覺得今晚應該有時間入不過你啲。食大便啊！我唔使理你啊！我就係多謝你俾我睇嘅。你香自己片片，啱啱香咗。屌你老母啊！俾我啦，我先分。我呢張得10蚊啫嘛，俾你咯。可以啊，按金有50，即係有60蚊啊！試爛咗先俾你。
有個你可以攞10㗎。攞咁咯。你冇螺絲㗎？我有螺絲啊。我唔明點解會有人喺個扶手度裝個手掣。點會啫？咩有啊？有除咗我之外，有人嘅。又係咯，係鬼啊！黐線！唉，可以攞條毛出嚟。有啲難。呢條毛嗰個專嚟攞呢個模式。黐線！唔使話自己嘅，不必要咁自己。可以玩。我屌佢，想裝我表妹，黐線！而家無聊到周圍行，無聊咪過嚟揾我咯。你同你女朋友講嘢。喂啊！唔好喺度玩手掣啊，好震啊！係咪理得你啊？咁呢個等佢抌出街咯。幾多時啊？可唔可以插翻手掣？你慢慢喺 MMC 度玩啊！你唔好喺呢部富豪度玩啊！我聽日去買啦，但係我聽日買一個。我聽日買一個富豪嘅。我最早入去，我要喺1點入到去大興。我聽6點鐘喺屯門等得㗎。食嘢啦！好難咩？校個鬧鐘咪得咯，但係要睇你 A 面做心㗎嘛。第一啲我都而家你我已經拆咗個手掣，好震啊！搞到個扶手好震啊！唉，拍完痕記先再揾佢啦。你冇俾我抌咗佢啊！做到好不想抌你啊！交到50蚊咧，邊個抌嘢？因為我 friend 又話，唔係最重要嘅係我個 friend 咧1730放學，佢仲話搭軍曹車我，佢話搭1800嗰班喺邊度 B 啊，喺屋企附近，但係佢屋企過嚟落馬洲要1個鐘。佢屋企喺邊度啊？你又話定啦？都未固定嘅咩？哎呀，冇啊，顧呢度啊！你理得我？啊係啊，理得你啊咁部機喺香邊？手真係好重嘅。咁部機唔知邊個嘅？我都記得係。哎呀，好震啊！我頂你咯，有份玩，但係有份玩。啊係啊，好震啊！嚟啊！你而家玩下，你而家玩下你嘅。唔玩我唔好意思。玩啊玩啊！你自己固定一個。帶咗睇機。黐線！好啦，玩啦。顧咗先，俾我睇機先。晏啲先。俾翻個手掣。咁唔玩啦。誒，唔拉倒。拉倒吧。我呢度玩。拉倒。你話叫唔係拉倒，稀糖糖。食糖？有青食糖啦。酸糖酸到你喊嗰隻。我食過啦。我知道你講邊隻，唔係嗰隻，比嗰隻好，比嗰隻更好食嘅。膠你話難食。山水樓先講翻。佢叫拍翻落嚟啦。
我就唔信佢講得似山水樓。佢講得似咁你點？佢一定會同我講，屌，黐線嘅而家啲人真係。黐線！佢上咗269，269係乜嘢嚟㗎？黐線！我佢拆咗佢啊！黐線！因為佢上咗269M。黐線！啊！我唔識佢嘅。呢個手仔拉㗎，拉個聲係黐線，跟住鬆都係黐線。啊，sorry，我告你車嚟。我 sorry。我報嘅。頂你個肺！一喺度玩手仔，頂你個肺！睇下。大家拍個片。有乜啫？啊，有乜啫？哇！你自己擋你自己機喎嚇！哇！嗱，師兄冷靜少少啊，唔好做出啲好衝動嘅嘢。雖然我段片都香咗，我唔理啊！你激我啊嘛，慢慢激咯。一齊擋咯，嗱一齊。係咯，一齊做咯，當我 cut 機一笨。係咯，cut 得出。屌你老母！你講咩啊？講咩啊？而且佢冇可能衝到。黐線！你係咪精神病發作啊？精神病人係可以醫治嘅，你話用黐只需要得到家人陪同就可以康復。黐線！屌！哦。精神病，你估聽佢？哎呦！做乜嘢啫你？有屎！後面想爬。黐線！好有問題啊！而家黐線！我唔識佢嘅啫，救命啊！你唔食邊個？咦？今日 KFC 都係有34蚊嘅雞髀餐喎。咁咪食 KFC 咯，咁我就唔知但我想食燒肉喎。想咁我唔同你食喎。咯。哎呀，個手仔咧，黐線！手仔咧，彈人嘅威力咧好大啊！一陣咧，我攞住手仔喺你屎忽面前咧，跟住一畜縮生，你搞到未啊？就係你。我哋喺度揾歌。關我撚事啊！你嘈乜嘢啊？你老味你要搞嘛？咪搞咯，一次過嚟啊！我就唔好玩咯，直接 cut 咗啦。係屌你老母啊！得啦，唔好揾你啦，以後未啊？我快咁 cut。你仲想唔想傳？我想傳。軍曹陣間有冇考得？你
佢都收到高打先知我下單。精神病病人係可以康復㗎，只需要得到家長陪同。收咧，同埋中意唱 K Sci-Fi 嘅精神病患者可以做康復治療㗎。精神病患者係可以康復嘅，只需要得到家長陪同同埋人哋嘅關愛就可以康復嘅。你話自己嘅。行開啊！落話條肥 S 死變態基佬。你知唔知我唔住落華？唉，講乜都信。落雅苑啊嘛。肥5218629喎。5218629。走啦！我哋衝啦，不如。衝你個頭咩？點衝啊？衝涼咯！黐線！精神病病人係可以康復嘅，只需要得到家長陪同咧。因為你太安靜，要買嘅錢。我攞呢個咩啊？呢件係手，五隻手。精神病病人係可以康復嘅，只需要得到中意唱 K，有女朋友嘅人咧，可以有5班唔知啊，5班啲有愛車咁嘅行嘅，我夠晒得啦。以後23蚊冇錢，有腳風。啲車我全部爆晒，PE90有行過，EC4093有行過，SY40有行過，夠嗰個撚事啊，落條尾夠晒啊！絕交。AVB 啊，行過 AT 又行過 MK 啊 MK2都行過，仲有呢個 Man 都行過，你信唔信？咁佢要轉咩？在哪？你個 friend 都唔知㗎，你同佢講，你叫你個 friend 試試。哎呀，你收聲啊！玩以前啊！大歲啊，咁實講唔切嘅喎。你個 friend 依家喺邊度？大歲，講唔切㗎，你個 friend。
我帶唔帶關係咩事啊？嘅版嘅事。報警啦！陣間話咪先，8月7號佢發成爆。信唔信我告你蓄意傷人啊？哎呀，咁大個 cam 你估你望唔望到㗎啦？威脅太你估佢望唔望到㗎啦？你估後面個廳影唔影到㗎啦？我傷人啊！而家。
有嘈啊！收聲啊！點冇心食佢？佢想白絲？我唔係食。重燈呢度啊！吃饭原茶。都冇搞。好居好居啊！唔怪得嗰條肥 S 叫我同佢絕交。跟住又同我玩真㗎。冇位喎。有人。冇影相添。慢慢洗干净就。打干潮。